我哋而家去到環球影城㗎啦，已經係。咁我哋都係搭西嗰條 JR 線嘅，咁去到環球城落車啦。咁而家今日咧就唯一唔好嘅就係落緊雨啦。不過今日就凍凍地，得幾度都係。而家咪食咗嘢今日。係啊，壽司行啊，又食壽司行啊，頭先講起嘅喎。本身都大食呢間嘛。今日食呢間。壽司郎啦。我哋而家就入咗壽司郎啦。哇！頭先食個三文魚壽司真係好甜啊！一個係三文魚翅大翅壽司，好甜啊！呢間環球影城分店嚟嘅，我印象中記得之前嚟咧係冇嘅一間嘢，佢都行自助式㗎啦。攞完飛之後咧，自己嘟飛入嚟嘅，埋單都係咧自助嘅。咁佢可以轉翻中文啦。咁其實都睇明㗎，都係。咁而家嚟咗個金槍魚嘅拼盤啦，中拖、大拖、普通拖，好唔到嘢，入好用啊，超癲啊！啊，超癲，入好用，佢普通啦。好滿足啊！佢話普通都好食啊，佢就醬油咧斬鹽喎。咁而家就嗌咗蝦啦，即係我比較中意食嘅蝦。可能唔係話唔中意食嘅，但係還好啦。如果刺身嚟講，我最中意食係蝦咯，真係好新鮮喎。佢話超甜喎，海膽啦，開心果雪糕配呢個開心果士多啤梨蛋糕，篤落去幾軟熟喎。OK 喎，有士多啤梨肉啊，好滿足真係。咁我哋兩個人6000幾嘅350蚊港幣有找，哇！食到咁樣喎 ，OK 喎。我哋已經入咗樂園啦。咁我哋買件衫咧落雨啦，呢件咧就係 Minion 嘅衫，1800 yen 一件。Mario 㗎。Mario 係咩？ OK 啦。而家我哋咧就去緊哈利波特嘅，我開始越嚟越大雨啦。但係因為今日落雨嘅關係咧，人比較少咧。喺演講之前，首先感謝我嘅會員啦、訂閱我嘅朋友啦，同埋睇緊我嘅片嘅觀眾啦。咁如果你哋仲未訂閱嘅話咧，麻煩你哋可以動一動手指，幫我訂閱同埋個鐘仔輸入全部，咁有收片第一時間即刻有通知㗎啦。咁仲有喎，其實我有 Instagram 嘅喎，咁大家歡迎可以掃一掃個二維碼，將最個 Instagram 裏面會有我資訊啦，同埋有身邊嘅預告啦。唔到大家睇到時間啦，去片。正。哈利波特。呢條片係我落住雨咁樣拍嘅。呢個係歌唱會選中你。而家就排緊羅剎者，哇，勁少人咯！嗰陣時嚟咧係排到出邊嘅。好喐㗎呢啲，好喐㗎。人は誰も決断を迫られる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入咗呢個新嘅園區啦。因為落雨嘅關係咧，其實咧真係好難拍到好多嘢，因為我成件羽絨嘅袖濕晒。我件羽絨其實係有防水嘅，但係濕得太犀利嘅話，其實都應該都透入去㗎啦。啱就趕時間就玩晒呢個 Fast Park 先。新嘅園區係 Fast Park 啦，即係馬里奧啦。咁啊新開嘅東奇角好乸正，真係好正。建議大家如果嚟玩嘅話咧，如果今日嘅狀況咧落雨咧冇 Fast Park 咧，都要等80分鐘咯。咁我而家就影翻俾大家睇下啦。佢新嗰個機動遊戲咧，其實佢係條軌咧係打橫㗎，面嗰條路軌係裝飾㗎。咁我咧就喺架車度咧就擺一部GoPro出嚟拍嘅，咁我到時可以播翻條片出嚟俾大家睇下啦。哇！又嚟啦，又嚟啦，佢又嚟啦。係咯，哇！
正啊！係啊，就去影下周圍啲嘢咯。新嘅機會係叫噴水啊！直接攞個頭頂啦，你不如直接攞個頭頂咯。係啊。頭先講咗嗰個，即係戴住個眼罩咧，就係依度依個啦。皆さんこんにちは。レースに勝つためには、このお部屋の説明がとても重要です。前方のモニターにご注目ください。新個機遊戲咧，東皮角咧就係下低呢個入去啦。夜晚都幾靚，呢度都係。但係其實而家咧都唔係好夜喎，而家都係講緊6點鐘，但係就我見到都4點零就開始開啦。之前曾經都好 hit 嘅 Minium 啦，夜晚仲靚啊！有啲女仲喺度影下相咁樣。之前新開嗰陣時都嚟過嘅，都係好有氣氛。咦，就係嗰個機動遊戲啦，跟住就 Fast Pass 啦，排幾耐咧？哦，都唔係好耐啫，20分鐘啫喎。而家其實都係通常去晒 Milo 啦。哈利波特都多人嘅，但 Milo 最勁咯。佢始終新區同埋佢嗰個新嘅機動遊戲啦，佢又唔係好刺激嘅，快咯。但係我覺得真係正啊！而家就入咗去玩啦，又 Fast Pass 啦，咁啊玩咗先啦。感受到一聲啦，嚟到哈利波特。咁晏晝咧，因為趕住玩嗰個 Fast Pass 嘅馬里奧機動遊戲咧，所以咧就入咗嚟一陣間就咁咪超過夜晚過嚟嘅，不同嘅感受啊，真係。OK 喎。仍然都好凍啊，得幾度啫。我覺得橫琴啲城又唔算好大嘅，但我哋已經係玩咗自己想玩嘅嘢啦，同埋新嗰啲都有去睇過啦。咁大家如果係嚟嘅話咧，記得退稅喺入場嗰陣時嘅入去嘅方向嘅話就右手邊咯，走嘅方向就左手邊咯。咁我哋而家去食埋嘢就翻酒店噶啦，揾嘢食先。因為橫琴啲城附近有好多嘢食嘅，咁睇下其他鋪閂咗未先。Hello， 大家早啊！咁啊，琴晚最後好攰啊，冇拍片啊，成嗰度拍唔到片啊，太窄啦嗰度。咁拉麵都，我覺得係真係細一嚟㗎，我會擺翻出嚟嘅，即係佢嗰個豬軟骨係細一，真係超好食，大家可以真係。而家咧就嚟咗呢個溫野菜，我哋酒店附近嚟嘅，咁香港都有溫野菜啦，喺日本開過去先嘅，咁日本都係連鎖嚟㗎啦，好多分店㗎啦，咁佢都有好多間嘅，咁我未試過喺日本食過啦，咁我試下啦，嗱，佢都係任食嘅有。咁我哋而家6000幾yen咧，任食120分鐘，做 last order 90分鐘嘅和好嘅。那个大家就好食啊！民族哦，